嚟啊！攞俾葉芬，睇下先。我葉芬點先？啲咩嚟㗎？啊？葉芬啊！唉，葉芬慢慢食啊，慢慢食葉芬。咁我咁靜嘅，咁靜嘅，得葉芬喺度就葉芬啊，葉芬慢慢咀嚼啊。葉芬有電視睇咩？有電視㗎，佢時聽唔到開電視嘅葉芬，俾心機服侍葉芬。有電視機有冷氣機唔錯㗎啦，有電視機有冷氣機，有雪嗰個有風扇，慢慢服侍葉芬。攞翻個盒先。阿葉芬有洗盒㗎，我葉芬叻過我唔洗盒㗎，我家姐同我洗盒，阿葉芬自己洗盒㗎。阿葉芬叻過我啊，佢自己洗盒，我積咗10幾個冇洗到，我家姐嚟同我洗晒，清咗去俾聖老家堂。我最憎洗盒嘅，阿葉芬啊叻啊，葉芬洗完盒交俾佢嗰個老友，個低能婆啊，發老姣啊，肉刺婆，唉真係，阿葉芬識埋啲低能婆，啲低能唔好識喎，葉芬識我就啱，我教咗你好多嘢。識埋啲弱智、啲陰毒嗰啲害死你啊！教壞你你識埋啲人真係教壞葉芬啊！阿葉芬睇咗好多醜事啊！唉，真係葉芬嘅。葉芬識着我咧，佢三生得福啊！你識呢啲人唔得噶嘛？呢啲人啊，呢啲好陰毒啲人啊！見得多近墨者黑，葉芬，唉，真係葉芬係善良嘅，葉芬善良㗎。不過你見咁葉芬都係，唉，葉芬，我戥葉芬。佢識咗啲壞朋友啊！葉芬點得啊？識咗啲壞朋友，識咗啲低能婆，我害死葉芬咯！唉，葉芬唉，佢一早識咗我，咪唔使搞成咁樣咯！唉，我真係〜你識住啲低能婆啊嘛，害死葉芬，唉，真係個個交上我呢個人咧，都係執到嘅真係，你識着我我呢啲係完美主義者嚟㗎，我完美主義者嚟㗎，咁你識着我，咁你自己都係。樣都完美㗎啦，咁樣嘅我樣要最好㗎，食嘢最好，食住咁樣嘅